大家好啊！今次同大家解下牛先。今次呢一件犀利啦，係澳洲最頂級嘅 M9 加級數嘅有骨肉眼，用到小弟最拿手嘅先煎後焗嘅方法啦，做到完全係 medium rare。大家放心，只要跟足步驟、跟足時間，一定成功嘅。你睇個效果幾靚幾多汁。大家收睇緊嘅係唔熟唔食 Cooking Room， 中意嘅記得要 CLS 可以撳呢個 Super Thanks 課金㗎。Hello， 歡迎收睇唔熟唔食，我係 Alpha。今次就整個家常嘅西餐啦。咁其實呢個食物咧，好多時候都會用到嘅，例如係情人節啦、聖誕節啦，又或者係整一個好 proper 或者係簡單啲嘅西餐咧，都係咁樣做嘅啫。咁今次呢個食譜有啲咩咁特別咧？今次呢個食物咧就犀利啦。今次咧用到呢個澳洲嘅和牛，咁我哋都成日都用㗎啦。今次有啲咩咁特別咧？今次呢和牛咧係叫做 M9 加嘅級數，係呢個澳洲和牛入邊最頂級嘅級數嚟嘅。咁 M9 加有咩特別咧？M9 加即係話呢個係嗰個肉嘅 marbling 啊，即係佢嗰個脂肪分佈係最靚嘅。咁又滑啦、香啦，咁就即係基本上我哋中意食牛嘅話咧係冇得輸嘅。咁呢一件咧就係我哋今次會用嘅 M9 加嘅肉眼啦。原先咧佢係一件standing rib 嚟嘅，即係話係有幾節骨。咁但係因為我屋企唔係話真係咁多人啦，又消耗唔晒啦，所以就索性唔好成嚿煮啦，就開一件出嚟做牛扒。好啦，我哋先介紹下點樣處理先。今次呢一件呢係2K 幾嘅有骨肉眼M9 加級數，係全澳洲嘅和牛入邊係最頂級嘅一個級別。好啦，有骨噶嘛，咁我哋要 French 咗佢。咁以前講過啦 ，French 即係要露條骨出嚟效果咧又 grand 啲，睇出嚟又威啲。咁其實嗰啲肉咧基本上都係一啲唔會話你會好想食嘅位嚟，因為係肥膏比較多啦，肉好少啦，咁就去一去嗰啲筋膜層咧，咁就 OK 啦。今次兩個人食咧就好難將成件和牛去焗咗去嘅，因為真係會比較飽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就將一條骨我哋切出嚟做厚煎嘅牛扒。咁假如你係攞嚟煎咧，你可以將佢骨側跟嗰個三角嘅肉都切埋佢，因為咧其實咧你見到佢嗰個油脂係佔90% 嘅。至於件肉邊度買，梗係奧利高啦，用優惠碼有折扣嘅優惠啊！我哋今次除咗係有呢個肉眼之外咧，其實咧都有少少嘅香草嘅，包括係呢個百里香啦、迷迭香啦、蒜啊、車厘茄呢啲就緊焗噶啦，咁就轉頭會再講下點樣整嘅。同埋有少少呢個係蟹味菇啊，咁我之前未用過，咁都係類似嗰啲咁嘅菇啦，都係嗰類嘢啦，可以俾味，鹽同黑胡椒碎啦，適量，慷慨地適量，因為咧我哋冇特別嘅味道俾落去噶啦，捽佢，咁啊多餘嘅位置啦，咁啊碌佢。與此同時咧，我哋呢個時候可以將個焗爐咧預熱去到攝氏嘅160度。咁假如大家係用呢個有 steamify 功能嘅焗爐咧，就可以用160度去焗佢啦。咁就有呢個香脆嘅效果啦，同埋有呢個濕度咧係可以保持到喺嗰個肉嘅裡面，即係話多汁啦、脆啦、好味啦，係咪？好，擺埋一邊先。好啦，下一步就可以拆開嚟爆菇啦。你可以用本菇嗰啲嘅，其實差唔多樣。其實我都未試過呢隻蟹味菇，都唔知係咪真係有蟹味啊。不過就佢個名叫蟹味菇，就蟹味菇啦。咁啊，吸落去OK 噶啦。跟住其實個菇咧就已經非常之乾淨。嗱，如果洗佢咧，轉頭炒唔起啊。咁佢係咁以拆一拆開啦，咁啊方便轉頭炒嘅時候好炒啲。係啦，今次個菇就係我哋個 sides 嚟嘅，咁啊成日用沙律菜好悶啊嘛，用菇啦。咁今次個菇咧係會有少少特別嘅調味。好啦，然之後蒜咯喎，我哋蒜有3粒啊嘛，第一粒咧就可以將佢輕輕拍一拍，轉頭咧就攞去同個牛扒一齊煮嘅。咁呢個蒜蓉咧就係轉頭會同我哋個菇一齊炒嘅，所以就分兩批，一個就攞嚟整牛扒，一個就攞嚟整菇。乾葱頭就可以切條啦，全部切做一條條。好啦，就係咁。OK， 煮飯好嘅啫喎，我哋等佢熱嘅時候咧，先至再俾油落去啊。咁啊，俾少少油落去咧，就令到佢冇咁易黐嘅啫。好，收翻住個中火，肥膏擺落去，煎香咗佢之後咧，先至再煎我哋嘅牛啊。如果呢一步你哋冇肥膏咧，可以用翻我哋嘅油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哋有牛嘅脂肪去煎佢咧，就會再香啲。咁睇下你會唔會用佢咯？咁啊，動物脂肪其實都係有益嘅。OK 煎香之後咧就可以攞翻出嚟啦。好啦，較翻中大火，將我哋嘅肉咧擺落去先煎一面，再煎另外一面。確保佢係掂到我哋嘅肉啊，完全掂到嘅，咁先煎得靚嘅。
先煎香兩邊，我哋再封埋個邊佢。咁係多啲油嘅，正常，因為佢會釋放好多嘅油啦，就好快嘅啫。因為我哋油溫得好熱下嘅。OK， 煎埋呢一面，封邊個頂好緊要啊！將我哋嘅蒜就擺落去啦，香草啦，好啦，熄火，牛油鑊邊，同我哋平時煎扒就一樣嘅。我哋將我哋嘅牛油咧淋上去扒嘅表面，咁佢會彈嘅，啲香草咧係有水分嘅，咁誒不斷去淋上去我哋牛扒嘅上邊。佢索翻佢本身嘅味道啦，同埋牛油咧可以俾到佢更加 nutty 嘅味道，咁就食落去啊香口啲，啊襯紅酒亦都係非常之一流啊！整翻支 Shiraz 飲下都唔錯啊！你聽到佢冇晒聲之後咧，其實就 OK 啦，咁我就可以入焗爐入邊就焗埋佢咯。咁至於支骨咧，有啲人就會包錫紙嘅，咁今次就唔包啦，是但啦嚇，即係你其實係呈現方式出嚟嘅問題嚟嘅啫。好啦，將成塊扒咧就擺落去先。啲汁唔好嘥咗佢啊，倒埋落去。咁下一步就入肉探啦。咁我哋好似之前講過咁樣啦，我哋度係扒佢中間嘅位置係咪？咁啊就 make sure 佢掂到中間嘅。咁我哋就度一度個位置。假如係去到中間咧，就可以停低㗎啦。咁即係大約係呢個位置啦。係啦 ，OK， 仲係好腍嘅，件肉係生嘅，所以就唔食得住嘅。OK， 入焗爐啊！好啦，肉探。好，入去先，160度。好啦，目標溫度咧，我哋係要佢去到49度啊，減1。medium rare 大約係54度啦，咁我哋係會升溫噶嘛，咁所以咧就焗到去49就停低。咁其實咧就時間就好短嘅啫。咁呢個時候就可以炒埋我哋嘅菇啦。好啦，揾隻鑊啦，我哋加少少嘅橄欖油，我哋炒一炒我哋嘅菇咧，再俾埋我哋嘅蒜落去咧，咁就 OK。咁我哋油熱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將我哋嘅蟹味菇就加落去啦。咁你要去釋放水分，就可以俾少少嘅鹽落去。好啦，你聽到佢啲時裂沙嗱嘅聲咧，其實係就係啲水分釋放緊出嚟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就可以將我哋嗰啲嘅配料就加埋落去啦，就係我哋嘅蒜同埋啲 shallot 啦。收翻做個中細火先，咁咧驚佢好易燶啊。好啦，呢個時候你就可以擺埋牛油落去，我哋收一收佢啊。與此同時咧，黑胡椒碎，收翻做個細火。好，擺埋一邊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就可以攞少少芥辣子啦，咁就撈落去我哋嘅菇裡面。咁就芥辣子係帶少少酸啊，所以可以中和到個油分啦，同埋可以食落去嘅時候咧，都有嗰個有少少芥辣嘅香味啊。就撈勻佢啦。好啦，就咁樣。OK， 好啦，15分鐘翻嚟之後咧，個牛嘅中心溫度就已經去到攝氏嘅49度啊！我哋攞翻佢出嚟啊！我哋 rest 一 rest 佢，嗦翻啲汁啦，好熱啊！哎呀，同埋咧就唔記得講啊，我哋嘅車厘茄咧就撈咗少少橄欖油，就一齊焗15分鐘，就變咗巢皮嘅車厘茄。咁佢個水分走咗之後咧，其實佢個味道更加香、更加濃嘅。咁中意食車厘茄就不妨試下咁樣整啦，嚇好食啲嘅。就包錫紙。rest 佢大約係15分鐘翻嚟之後咧，就可以切開佢啦。好啦，我哋頭先咪撈好咗個菇嘅，咁其實個菇咧有啲嘢可以再點綴一下嘅，就係少少嘅發葱啊。咁但係咧發葱咧其實咧就用嘅時候切係最香咯。如果你一早切咗就冇咁香，會走味。切少少得噶啦。OK， 就擺喺個菇度啦，就撈多一次，咁佢就會再清新啲噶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就可以切我哋嘅牛啦。哇，好熱！嗱，有條骨嘅，咁你要翻條骨嚟做裝飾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你就先甩一條骨佢。咁啊咧，我哋係好難切嘅，咁啊就沿住條骨呢度咧，就將件肉就起出嚟先。哇，好靚！好啦，件骨喺度啦。然之後咧就你都知點做咧，就係切片啦。啊，咁呢個肥膏咧就比較鬆啲嘅。咁喺度切嘅時候咧，我就建議會係咁樣切，咁就可以冇咁易話一次過斷晒咯。哇，好靚啊！你睇下先，睇清楚先。
剛剛好嘅 medium rare。咁你切完之後咧，佢個顏色咧會再氧化嘅。咁啊，當佢再氧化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再紅啲。所以就係記得係要49度拎翻出嚟啊，應該好好食。唉，我唔等啦，食一嚿先，唔客氣啦。哇，好好食。哇，好熱，係咪咁樣靚啲啊？咁樣啦。好啦，去到尾聲啦，係咪好容易先？嗱，記得啦，係要趁熱食嘅。咁你想要芥辣咧，就可以自己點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建議你連埋個菇一齊食，因為咧個菇係索埋芥辣嗰一種嘅味道，同埋佢較酸啊，可以中和到你嗰個和牛本身可能有嘅肥膩感覺。好啦，多謝收睇今集嘅唔熟唔食，記得要支持分享 CLS 做晒所有嘢，又或者係 Super Thanks 課金，多謝晒，下次見，拜拜。